或者將菊花整到一啲好可愛嘅造型啦，好似後邊嗰啲咁，仲有個八爪魚添。最開心咧就係帶埋啲孫仔過嚟啊，叔叔阿姨。攝日落嘅話咧，而家呢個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可能再過晏少少啦，就非常之靚。咁啊，因為每日日落嘅時間都係唔同嘅嚇。而家係晏晝嘅5:20，我咧就試下咁樣啊，夾條芫茜，唔知啱唔啱啊？點啲沙薑豉油，哇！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！今日係11月28號啊嚇。咁喺11月20號嘅時候咧，一年一度嘅文化公園菊花展咧又開始咗啦。咁啊，今集影片我就會帶大家去嗰度睇下嘅。前呢度就係西堤2馬路，哇，塞車喎，勁喎嗬！呢度咧就係嗰啲電子零配件批發市場嚟嘅。咁啊，人民橋塞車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即係講明啲經濟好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啲貨又拉嚟拉咁啊。不過呢啲都係次要嘅，我哋去前邊睇菊展。喺農曆唔係喺中秋節嘅時候咧，我曾經嚟過一次嘅。當時啊睇花燈，夜晚黑超靚。其實而家都有燈睇嘅。只不過咧就因為我哋揀得揀嚟得呢個時間就不是太黑咁啊，所以咧就睇唔到燈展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行完文化公園睇完菊花之後咧，仲會去食晚飯嘅。咁啊，可能有五節茶樓啊、過河南嗰種啊。咁點解要朝頭早嚟咧？其實有幾件事情嘅。夜晚咧睇燈固之然靚啦，但係燈咧中秋節都可以睇嘅啫。但係如果你講到睇菊花嘅話，其實應該係早上嚟睇會好啲嘅，我係咁認為。尤其而家天氣又不是太炎熱，咁啊呢個菊展係做到12月中嘅12月15號嘅，好似係咁啊免費。上一集咧，其實就喺呢集拍攝嘅朝頭早，咪講過話多咗好多外國商人嚟到廣州經商嘅。佢哋咧有好多地方都係佢哋經商採購地方，呢度就係其中一個啦。嗰啲批發市場咧生意好翻晒，係啊。因為你中國嗰啲產品又平又靚，選擇又多，係啊。即係嗰啲電子周邊嗰啲冇錯，對面你睇，之前疫情嗰陣啊，燈冇話着燈啊，開都唔想開都嘥氣啊，冇人嚟啊。咁啊時至今日幾旺你睇下，條街會塞車，只係話做部靚車添。咁啊至於文化公園咧，就喺呢度入去嘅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先頭我過嚟嘅路上咧，喺地鐵度啊，都見到好多發燒友拎住啲腳架嚟嘅。咁啊話説今年咧係58屆啊，60屆啊，冇錯，搞清楚啦，係64屆啊，64屆喎。咁即係從幾時開始啊？而家2023年係咪23年啊？係啊，即係1958年定68年咧。真係犀利嘅，會唔會就從文化公園開始有就出現咧？因為是係更早嘅時間咧，咁啊嗱有好多龍友嚟影相嘅。咁我都有睇社交媒體講過嘅，佢哋咧就話千祈唔好嚟啊，因為好多人㗎。咁啊就係咁啦。有啲花係未開，有啲花係已經開得好靚㗎啦。到夜晚就仲有好多燈嘅，又有樹菊咁嘅喎。好似一棵樹咁嘅喎，喺呢度咧係會見到好多品種，菊花嘅品種，咁佢哋會整到啲造型係好靚嘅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樣咧，或者將菊花整到一啲好可愛嘅造型啦，好似後邊嗰啲咁，仲有個八爪魚添。嗱，最開心咧就係帶埋啲孫仔過嚟啊，叔叔阿姨。喺度講緊廣州嘅好處係咧，就算而家已經11月底啦，你睇下我仲可以着短袖，係啊，凍咗幾日又唔凍啊！而家幾多度啊？依家26度啊，係啊，着羽絨又有，係啊，
就係屬於一個亂七八糟着衫嘅季節。朝頭早好凍嘅其實我書包裏邊咧都係有件風褸嘅。咁啊嚟到依家梗係除咗佢啦，熱鬼啦啦係咪先？你睇前邊嗰條褲短到，哇！有人加人哦，真係犀利啊！所以咧，如果喺市中心嚟講，有咁大嘅公園，免費啊！呢個公園係又可以睇下花，又可以俾市民遊玩下，咁係幾開心嘅。至於你話仲有冇其他咁，梗係有啦。去到譬如話華南植物園嗰度咧，相對咧人就少啲啦。至於呢度我哋每一次嚟到都想睇嘅鯨魚館咧，啱啱閉咗館啦。開放時間到5點啊，而家啱好5:01。水產好似覺得係食落口咁啊！黃沙對面咪黃沙閉館，不過我覺得佢應該係已經整好咗㗎啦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唔會整到咁嘅。咁我頻道咧，除咗有以前喺廣州住過觀眾以外咧，咁其實都仲有啲未喺廣州住嘅觀眾嘅，差唔多等於咩？可能香港類似可能荔園咁嘅東西啦嚇，差唔多。只不過因為呢度咧係公立嘅，咁佢就唔會隨隨便便能夠拆得到嘅嚇，就係咁啦。而且而家有埋佢個公園都70年啦。係啊，公園70年啦。阿爸阿媽，我阿爸阿媽細個，佢阿爸阿媽細個嗰陣帶佢嚟玩嘅，係啊，仲係。啱啱最艱難嘅時候過咗嗰陣咯，就已經有文化公園啦，係啊，就已經有菊花展啦，係啦。咁啊喺呢度買下啲土特產啦。咁其實文化公園最初作用就係咁嘅。南方大廈，南方大廈隔離，南方大廈以前呢度最主要嘅就係南方大廈。嗰啲國內貿嘅當時仲做緊。咁啊時至今日咧，因為疫情冇咗啦，大家喺門口經過見到我都係匆匆而過嘅咋。幾多外國商人翻嚟採購啊，係咪？咁電子批發市場。一路都係咁講明咧，即係廣州咧都係對外的口岸嚟嘅。至於文化公園咧，其實就不是太大嘅，同埋喺呢啲縮影裏邊啊，係其中一小部分嘅啫。咁同埋如果大家喜歡嘅話咧，喺佢正門嗰度，我哋唔中意嘅，我哋唔中意睇博物館嘅，就有一個13行博物館。要預約就得㗎啦，但係唔需要錢嘅，可以去睇下以前13行係咩。即係嗱，你話我哋廣州人梗係知咩係13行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外邊嘅遊客唔知又想了解多啲嘅喎，咁啊除咗飲食以外咧，其實13行呢方面嘅文化咧係好值得去睇一睇嘅。呢啲咪未開好咯，我哋冇淋水啊，冇淋水，唔會㗎嘛，人哋就咁樣整出嚟，淋翻水就得㗎。一淋水就開，佢要校啱啲時間嘅，因為開咗1個星期，佢可能想過多個星期啊。後邊嗰啲係靚啊，呢啲係新，幾靚係咪？呢啲係咩？咁得意啊嘛！老婆喺度講緊，似嗰啲向日葵咁啊，似唔似啊？呢啲應該係外國嘅。似啊，係啊。咁文化公園其實都係俾啲批發市場包圍住㗎。咁啊，外邊係電子零配件啦，喺後邊咧就係賣衫㗎啦，再過啲咧又話賣眼鏡㗎啦，好多好多嘅。如果講到遊玩嘅話，其實呢度都幾好嘅。我唔係講呢度好遊玩，而係講話附近咧係有好多旅遊景點，譬如話喺呢度一直行出去，呢個係正門啊，就係長堤啦，即係大鐘樓嗰度啦。咁然之後喺呢個方向過去，呢個方向過去就係個沙面啦。你係可以行路過去嘅。我喺另外轉個頭，呢個方向過去應該係可以去得到人民路嗰個方向咧，就係今朝我去嗰度嘅。咁好啦，基本上咧，我哋就簡單睇過啦。亦都知道確實真係好值得一嚟，咁就 OK 嘅啦。哦，大家攞晒嗰啲自拍杆嚟 selfie 嘅喎。風會喐係喎，上邊佢喐嘅喎，真係。咁嗱呢度咧就係13行博物館啦，入去參觀下可以嘅。哦，嗱呢度終於有寫啦，1953年啊，幾難得，1953年啊，到2023年，咁中間走咗幾年，佢可能冇舉辦啦，沙士啊，又或者諸如此類嗰啲咧，大家可能會覺得奇怪，話淨係睇菊花好悶喎。其實唔係嘅，係有好多活動嘅，我就不一一細數啦。譬如話有啲咩戶外攝影展啦，又或者係三元坊呢度啊，三元坊小學粵劇
演出啦，乜嘢啊？講古羊仔，城你個女講古仔都參加過。啦，參加過㗎係啊係嘛？，走嚟呢度參加嗰個講古仔嚟呢度比賽，參加，粵語講古仔比賽。嗰啲燈飾一年級啊，嗰時，象棋啊，一應俱全嘅。咁以前文化公園咧就係玩呢啲嘅啦。咩咧？等於好似嗰啲會展啊，或者大舞台啊，咩大劇院嗰啲咁樣講。事實上嗰陣係梗係冇依家咁好條件話起到嗰啲咁大劇院㗎啦，所以有好多活動咧都係嚟呢度舉辦嘅咯。好啦，咁啊谷展咧，我哋係睇完啦。依家咧，我哋係落慢啲去睇日落喎。而家5點2個字，咁啊去西堤碼頭嗰個方向望過去對面嘅。咁啊望完之後咧，我哋再決定去邊度食嘢。至於過唔過河南嗰啲好閒嘅啫嚇，因為但係如果要過河南，假設啊海珠區又唔好講河南啊，好方便嘅，就喺先頭文化公園地鐵站，佢係8號線，下一個站已經係同福西站啊，一路去仲可以去到沙園添，咗3分鐘都冇啫。咁就呢度咧已經係西堤碼頭㗎啦。咁啊如果咧要飲茶嘅話咧，就唔係呢度嘅，大家記住啦。飲茶咧係喺天使碼頭呢度一路去，如果行起碼行30分鐘嘅，唔好諗下。但係呢度咧就可以珠江日夜遊嘅，話幾多旅遊大巴係咪？咁啊又有嗱呢度咧一路行過去就係睇日落的好地方。我哋又嚟到呢度啊！如果大家有睇上一集影片嘅時候咧，我咪講過到夜晚黑嚟睇大鐘樓嘅，就係呢度啦，粵海關。咁點嚟嘅咧？今朝我哋講嗰度喺呢度過去，喺呢度過去一路過去，大概3-7分鐘到啦，就去到人民路㗎啦。咁啊一路往南行啊，見到長堤邊，咁啊行過嚟呢度。大概係需要，譬如話狀元坊咁啦嚇，如果你識路嘅話，大概係15分鐘左右就到得到㗎啦。另外，依家唔係最精彩嘅時候，到到夜晚先至係最精彩嘅。咁啊呢度咧嗰啲年輕人就喺度唱歌跳舞，互相才藝表演㗎啦，仲好睇過萬千星輝賀台慶嘅。啊，後生嘅有後生，靚女嘅有靚女，唱得好嘅有唱得好。呢度咧好值得嚟，無論你睇表演又好啦，睇鐘樓又好啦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先頭我不停喺度講話過河南，即是海珠區咧，就喺呢度過去，呢度。咁啊，如果係我哋係呢個過咧，其實行路都過得到嘅。我哋而家企喺呢邊咧嘅餐廳咧，就相對係平民化啲。但係如果你想食得高端少少咧，大概過去咧呢個方位咧，洪德路咁上下，好貴嘅。未入夜咧，嗰啲年輕人已經喺度，即係其實靚女咧都冇講年輕人，就喺度擺靚 pose 影相㗎啦。咁啊呢個景係好特別嘅，係好有特色嘅粵海關喎，係咪？上邊嗰個英文嚟㗎，我都睇唔出。CVSTOM 好似唔係英文嚟㗎。要喺呢個位置咧影日落就絕美啦！哇，靚到你睇嗰個靚女擺晒靚 pose 咁，又有人拖隻狗出嚟玩，呢度得唔得？幾好啊！又講啲掃興嘅説話，好多人都對於呢個禁行電動自行車好多爭議。我覺得咧，即係該管嘅都要管。先頭我冇錄影到啊，爭啲炒車唔係炒我哋，喺我哋過馬路嘅時候喺文化公園出嚟，哇！急剎爭啲撞埋嗰幾個女仔喺度，開到癲到咩咁樣。我都算啦，揾食啫。但喺呢度，大家鏡頭都見到㗎啦，嗰啲電動自行車咧飛嚟飛去。喂，大佬，呢度係旅遊區嚟㗎，即係你俾人影出相出去咧，俾遊客睇見咧，哇咁自由㗎，真係或者撞到啲花花草草啊、小朋友啊，咁就唔掂㗎啦嘛。仲好技術㗎，可以一路開一路玩手提電話㗎，係咪？應該已經係有呢個最先進嘅無人駕駛技術啩，係啊。如果要拍攝日落嘅話咧，而家呢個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可能再過晏少少啦，就非常之靚。咁啊，因為每日日落嘅時間都係唔同嘅嚇。而家係晏晝嘅5點20分。
嗱好啦，之前咧一路都有觀眾想知道呢、個百年茶居啊，水上百年茶居究竟係點樣預約咧？大家記住面前呢個電話，咁啊記得咧係要加區號㗎嚇。如果你哋喺香港嘅話，又或者數碼購票，咁咧所謂嘅購票咧，其實只不過係登記咗你嘅電話號碼，去到現場講出你嘅電話號碼咁就得㗎啦。唔係喺呢度上船嘅，係喺天字碼頭上船嘅。咁啊，大家記清楚啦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就仲有新人喺度影相喎。通常我認為咧，遇到新人影相咧，都係行好運嘅好時候嚟啊嚇！新人自己靚。隔離呢度就係南方大廈啦，呢度啊。對於我哋呢一輩咧，都係好有感情嘅。又或者我哋阿爸阿媽嗰一輩咧，都係好有感情，因為當時咧天環廣場又未起好啦。天河城又籌建中啦，咁啊要買衫啊、衫褲鞋襪啦，咁就只有嚟呢度嘅啫。卒之都係上咗嚟人民橋，諗住行過去海珠區嘅。咁我哋非常幸運地咧，就企咗過嚟對面馬路。其實應該佢個對面，但係又非常幸運地咧，啱睇到喺個立白中心隔離啦，啱好啊，又唔會好殘眼咁啊。咧係廣州為數不多睇日落比較靚嘅地方，啱好就落咗去啦。個天咧仲係有好多一層一層嗰啲漸變色嘅。咁啊，至於呢度望落去咧，就係先頭我哋睇嗰啲靚女喺度擺 pose 影相，同埋過江渡輪嘅地方啊。咁啊，先頭咧我哋仲喺嗰度睇啊，究竟過對面係咩碼頭？咪就係澳洲碼頭。澳洲碼頭咪就係即係硤口市場嗰部分咯。但係嗱，正如我先頭所講啦，呢度咧仲快過咩咁嘅，我都唔識講啊。所以咧得返半條路係人行嘅啫。咁依家咧我就同老婆過去海珠區。幾多錢啊？咩啊？咩1萬啊？我點知啊？以前國企嗰陣嚟過咯。嚟過一次咯。咁我哋繼續行啦。突然間醒起，老婆話冇餸喎，買幾條菜喎，去硤口市場。咁啊簡單行去買幾條菜咧，重嗰啲唔好買，咩水果嗰啲孭唔掂，我書包好鬼重啊！咁同埋聽日又或者後日咧，我哋想外遊㗎，咁啊或者會後日多嘅，因為咩都未做，咩功課都未做，淨係知道去邊啫。咁啊，所以應該唔會買咁多。我面前呢度就係洪德路啦，咁啊好少會呢個時段嚟到洪德路嘅。前邊呢度南華西同嗰邊爭好遠啊，係咪？如果喺先頭嗰邊咧，如果過馬路呢條馬路唔講有冇燈，你係要好小心啊！只要喺呢度咧，你來回幾多轉咧，其實都冇乜人理你，亦都唔會有好多危險嘅啫。度咧就騎樓非常多，其實對應翻對面就大概係等我諗下先，大概係仁濟路附近啦，差唔多係咁上下。即係如果用珠江河嚟作為一個間隔，咁大家如果一路有留意我影片都知道，哇！仁濟路誇張到咧行都行唔到嗰種嘅，係啊，又有嘢食啦，又有因為嗰度好多批發市場，好多批發市場嗰啲工人啊要食飯咁啊，大多數都唔係粵菜嚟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晚食咩啊？哇！我又諗起呢度。同埋咧，我就成日講話我朝頭早嚟得多，夜晚嚟得少。其實夜晚呢度都多嘢食嘅，我記得。如果去到前邊好似有煲爺嘅，我唔記得係咪呢個位置啊？又係啲豬朋狗友帶我嚟食嗰種嘅咯。呢度做咩？哇！整酸枝啊！但係咧嚟到海珠區呢度就比較得意嘅，比較有趣嘅。唔似對面咁熱鬧咧，天一黑就突然間會變得好安靜。譬如好似呢啲巷仔入去咧，我記得舊年應該係疫情前後啦，總之係冬天嚟嘅，個天黑得好快嗰種咧。我曾經入過一次，一入到去突然間個天就黑咗，行都行唔翻出嚟嗰種嘅咧，呢啲啊。由呢個天光行到天黑，依家咧其實先至啱9、6點嘅啫。咁啊，我哋嚟到硤口市場啦。咁啊，因為咧考慮到先頭我哋嗰度
人民橋落橋嗰度啊，冇乜嘢食嘅啫，真係咁啊，所以都係過翻嚟纖口市場呢邊。一來又市場買啲餸啦，二來咧又可以揾好嘢食。我手頭上都有2-3間，我老婆手頭上有2-3間，有咩肥媽係咪叫肥媽定肥嬌啊？我都唔記得，總之係肥啦。嗰啲大排檔美食啦，又或者姐煲啊嗰啲，同我哋一過橋嗰度咧，非常之唔光猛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近一個廣州好知名嘅地方啊，就不提了。至於對面對面又有竹溪啦，已經係嘛？呢個又已經係冇得輸㗎啦。袋住先嚇，好多選擇嘅。行到去前面少少市場門口又有2間喎，呢度入去，因為真係買小菜同埋，如果戶外嘅話咧，可能會比較暗嘅，咁啊睇得唔清楚，到時買得唔靚啲菜就唔好啦嘛。原來樓上都仲有嘢食嘅喎，食鵝嘅喎。所以咧翻到嚟呢邊咧就多好嘢食就咁解。再嚟，如果講到室內市場嘅話咧，熱鬧嗰種我覺得呢度算係其中一個嘅，為數不多。又有賣蝦㗎啦，老細係劏緊魚啦。咁我記得咧，我曾經入過嚟一次嘅，應該係直播嘅時候。再嚟呢度仲有國強，2間分店啦3間，呢個第3間分店嚟，據我所知係喺市義宮有一間，喺市場口有一間。你話室內呢度同外邊比，咁啊梗係冇外邊咁大㗎啦。但係咧，如果去到夏天嘅時候啊，好熱嗰陣啊，咁啊呢度都係好多叔叔阿姨啊、街坊過嚟買餸啊，價錢亦都唔會太貴，因為外邊就係纖口市場啊，嗰啲擺戶外嗰種咧，粉燒4蚊半，咁啊仲有花生又有2蚊兩一斤啊，唔係啊嘛？啲菜啊，好多菜擺晒喺度啊，西洋菜3蚊半添咋啦，已經咁啊平咯，係咪？而家平咗好多。西洋菜又3蚊半，又有紅蘿蔔啦，又有粟米，粟米就3蚊半一條，貴啲啊！節瓜3蚊半，仲有節瓜，次次都係講最後。冇㗎啦，冇㗎。咁啊係天氣凍就冇㗎啦，就唔知點解凍極都凍唔到咁解啫嘛。咁啊隔離仲有苦瓜嘅3蚊半。嗱，老細5蚊半，5蚊半。勁啊！買餸買到見到有外國人，真係多翻好多，隨處都可以見得到。有包菜添喎，2蚊半，果又有蘿蔔1蚊一斤。老細咧就已經係準備收檔啦，搞衞生㗎啦。咁啊一步之遙行翻出嚟呢度咧，就係外市場啦，買生菜係嘛？幾新鮮，2蚊一斤。夠啦，3嚿夠啦。呢度講緊佢話朝頭早肯定係會有錢賺，但係到傍晚咧就難啲，尤其生菜呢啲唔襟等嘅。係啊，夜市係咁啊，所以夜市嚟揀咧，我哋要識睇咯，揀啲唔好咁巢嘅。朝頭早梗係精神啦，係咪先？有好多煲湯料喎，獨腳金。我以為係雞嘅一部分添，又有雞絲果啦，番石榴啊7蚊半。咁啊再嚟咧，我哋好中意嚟呢度嘅，係開生蠔呢度。咁啊又有蟹啦，我哋上次買過啊，都算係今年開始食到靚嘅一次。蟹啊買，呢邊又有粟米啦。咁如果喺呢度一路行翻出去咧，已經係同福路㗎啦。咁啊脆皮金桔13蚊一斤喎，呢啲對喉嚨好啊。好啦，咁啊經過商議咧，我哋決定都係去同福路試一試，搏一搏。咁啊亦都行下夜晚的纖口市場。好老實講，我哋係第一次夜晚嚟纖口市場，不過都係依家唔係好夜啫，依家真係6點鐘啱過咗。咁啊都熱鬧嘅。如果擺喺夏天嘅話咧，應該會個天都唔係好光嘅。其實天黑啫嘛，其實唔係好夜嘅咋，啱6點。如果夏天嘅話，咪個天仲光仲好熱咯。呢度賣咩？我呢度賣嗰啲綠豆餅，我哋唔係好中意綠豆餅。如果豆腐花買啱嘅。咁啊再嚟啊，到傍晚收市時段咧，就係賣燒臘啦，半隻雞18蚊，我見到勁唔勁啊？半隻雞加名揚啊，嗰度寫住。咁再嚟有水果啦，
我記得前邊仲有一檔燒臘都係好出名嘅，賣下啲口立濕啦，嗰啲化痰金桔啊、一應俱全，仲有咩老藥桔，我睇咗老鼠藥添頂。咁啊掛力一樣有人咩啊？一樣有人買嘢啊，梗係啦。咁啊啲菜咧其實都係賺頭蝕尾嘅啫，我同你講啊，係嘛？4蚊咁靚嗰啲，朝頭早賣貴啲嘅。西洋菜按份賣，5蚊2份。又或者係賣橙啦，老細江西慈橙10蚊4斤，2斤啊，10蚊4斤咪即係一樣咯，係嘛？真係識計數啊，老細。通常咧都係呢啲老城區的市場先最有味道嘅。又聽下啲貓喺度叫啦，嗱呢隻貓又出翻嚟啦。早排見到佢因為好多打工仔啊，咁啊冇時間上班買餸喎，朝頭早嚟買餸喎，咁啊只能等到依家㗎啦。價錢係平啲嘅，但係就肯定係冇朝頭早咁新鮮咯。咁啊又好少人會好似我哋咁日日出去食飯，即係我哋係為咗拍攝啊，其中一個原因同埋懶得煮嘅啫。咁啊話咁快，我哋又翻出嚟同福，呢度應該算同福東路吧嚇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嘅。咁啊我哋會繼續往左轉嘅。特價斬料都賣齊咯喎，賣晒咯喎，好生意喎。好，終於我哋又嚟到呢個路口啦。對面咧就係鴻記雞粥，咁認住鴻記雞粥入去咧就係牛奶廠街。我哋往左邊轉，一路行翻出去咧就係市義宮嗰個方向啦。咁呢度都好多嘢食嘅，又有呢啲牛腩粉麵檔啦，呢間又好嘢嚟嘅，好食啊！邊都仲有幾間嘅，又或者鴻記嘅分店啦。但係如果講到有風情嘅就梗係鴻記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嗰啲生滾粥啊，好好食噶。坐喺個老闆娘後邊睇住佢收銀。見到邊就喺呢度。購物賣咗啦。嗱，嚟到夜晚黑咧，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對面啊，又係俾架巴士遮住咗啊！純心餅鋪，如果你哋係好中意食花生酥嘅，又或者真係想試一試嘅，咁啊過嚟呢度。不過咧，呢度係冇花生酥嘅，我記得呢個係街鋪，要入翻去市場裏邊先至有嘅。咁同上一集一樣啦，人民路嗰邊一樣咧，都係好多呢啲騎樓底嘅，一路都係騎樓底，又或者蒸飯呢啲，通常到秋涼就最好啦。對面又有一間粵菜飯店喎，之前咧夜晚黑嚟過嘅時候咧，都想試㗎啦。唔知呢個叫做三道風味啊！嗱，對面睇唔睇到？又有一個隔離有順德煲仔飯啦。呢度就係同鴻記雞粥嘅另外一間分店，擋住咗呢度坐得舒服好多嘅。咁喺萬松苑市場嗰間咧就已經冇做嘅。終於我哋又行到嚟呢個武林廚神門口咯。武林廚神就未必會啦，但係呢個江苑樓江西菜啊，咪辣到哦，咁唔得啦，相不如武林廚神，但係又唔想武林廚神咯，就係咁啦。嗱，行緊啲睇清楚啦，湖南菜啊，點食啊？我哋繼續沿住呢個方向行啦嚇。咁啊，如果最終都係揾唔到咧，就會翻去市義宮食飯啦嚇。奇樂多啊，咁啊喺呢個方向上去咧，其實就係解放橋，冇錯。我好少喺夜晚黑過嚟呢度拍攝嘅。咁啊，夜晚黑原來呢度係咁嘅，因為之前咧攝影機就不是太好，夜晚拍攝嚟到依家係咪幾好啊嚇？咁一來啊啲燈夠光猛啦。二來部機應該都表現唔錯嘅，咁啊對面亦都係會有好多騎樓。好，咁啊我哋終於揾到位啦！而家咧其實只係不過6點半啫，我哋嚟食湛江菜嘅，我哋好彩啊，啱啱經過門口問我哋睇見門口啲人要等位啊，咁啊問下嗰個企喺門口嗰個靚仔咧，佢話2位有冇？佢話有，咁啊分配咗呢度嘅。
我哋就嚟呢個黃記湛江鄉下菜。咁啊，湛江菜梗係少唔到海鮮，不過我亦都會冇叫。但係咧，我好中意佢哋呢度啊，冇寫係有寫價錢嘅，唔會話淨係寫住時間咁啊。黃腳臘唔平啊嚇，泥鯭啊鮮泥鯭黃花魚48蚊一條，咁基本上係啊唔貴啊。今日啊，我睇新聞啊，講有香港人啊去到深圳食海鮮啊，我唔記得喺邊度啦嚇，又話哇嗰條魚蒸起身得咁大條收48，其實有啲魚係好貴啊嚇。咁啊，你同香港比咁啊，梗係香港自己有得打，咁啊，梗係平。好，講翻正題，我哋會叫上莊嘅湛江白切線雞，咁佢係一例嚟啊，唔係半隻，因為湛江線雞你係好大隻嘅，我哋係冇理由咁啊下莊啦，改下莊，下莊啊肥啲，好，咁啊仲有，與此同時咧，呢度仲有冰鎮沙蟲啦，撈起泥蟲啦，都係有嘅。呢啲咧唔知係咪要預訂先得㗎？如果唔使預訂就好啊，好多餐廳都係要預訂嘅，又或者招牌泥蟲雞子粥，哇！呢啲補到識捐窿捐罅喎，食到我講條蟲啊！啲同時肯定仲會有好多湛江菜啦，生蠔加雞子118一打，哇貴喎！再加38，即係一打120幾蚊啊！哇，咁犀利啊！係啊，呢個貴啊，應該要好靚先啦。炒聖子王啦68，蝦時價清湯腩68，幾經濟實惠呢個餐廳。咁啊，所以因為咁啊坐滿人啦。除咗嗰個線雞以外咧，再點多份九肚魚，先考慮個魷魚仔，又或者魷魚酥，都係九肚魚好食，啖啖肉啊嘛。咁啊再嚟主食方面咧，我哋打算要呢個嘅蝦佬飯，即係咩意思啊？撈粉啊？哦好啊，要撈粉啦，揾唔到。我哋突然間咧又見到其他食客有點嗰啲撈粉，但係你又揾唔到啊，或者落單嗰陣先叫啊。涼青炒脆瓜、炒牛肉啊58，或者花甲都好，啱先都有考慮過。唔好諗咁多啦，餓啦，落單啦。問下阿部長有冇咧？拍青瓜18蚊一份。咁仲有呢個我哋都可能會考慮。我怕呢個辣啲。呢個會唔會辣？少少唔怕嘅。第一道送上嚟嘅就係湛江雞啦，因為如無意外都係咁噶啦，都係師傅斬好啊上得嚟噶啦嘛。嗱，呢啲滑嘅。呢啲好滑係嘛？我揀嚿雞胸好過啦咁啊，呢邊有兩種醬汁嘅喎，一種鹹一種唔鹹嘅，我估㗎咋嚇。呢個應該係沙姜嚟㗎嘛？唔係葱油。葱油啊！哇！天下間所有湛江雞都一樣啊！嗰塊皮咧就厚到非常嘅，咁啊淺嘗即止咧，線雞都係咁嘅，同埋咧應該係咁樣先正宗嘅。塊皮咧係非常之爽嘅，我咬咗落嚟同大家睇下啦嚇，幾多肥膏咁啊，同埋其實食落口咧又唔係好韌啊，夠爽口嘅。水咧唔係嗰種淨係得一層膏喺度，而係佢咧有種好鮮豔嘅黃色嘅感覺嘅。呢個俾我拆咗落嚟啊！試下雞先啦，就算唔點薑葱啊、豉油都好嘅，到夠日子呢個應該係沙姜嚟嘅。旁邊有擺啲芫茜，就冇葱芫茜咁咧。雞咧就算唔點任何汁咧，空口食都係有味嘅。夠日子嘅雞係唔同嘅，咁佢都仲有少少見紅嘅即係火候把控得好。其實我覺得湛江雞咧、線雞咧仲難把控火候，因為佢啲肉厚啊。係可以俾你慢慢攆、慢慢咬嘅一種骨係好硬。有嚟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啦，仲喺度欣賞雞嘅時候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點呢度回家路線呢個點嘅。咁啊，地鐵站喺邊咧？其實就係天一酒店呢度啦。先頭我哋有考慮過，總之揾唔到嘢食咧，最尾就會去到天一酒店附近揾嘢食嘅，因為嗰度熱鬧都熱鬧嘅。再嚟。喺呢度行去天一酒店316米，咁我都唔使講需要幾耐啦。咧就係市義宮地鐵站嘅所在地，2號線市義宮咁啊非常方便嘅，一步之遙就可以翻嗰度去海珠廣場啊，或者北京路，甚至乎如果你識路嘅話咧，行解放大橋都過得到去嘅。不過我就唔係太推薦咯，我繼續食雞。識食嘅我咧就試下咁樣啊，夾條芫茜，唔知啱唔啱啊？點啲沙姜豉油，哇！因為佢嗰啲骨好硬啊，
喺食嘅時候咧係要好小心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慘到嘴，因為好似成嘴咁，因為佢仲有少少血絲啊嘛，嗰啲骨，咁啊一定要好小心。但係咧，正係因為咁咧，先至係講明嗰個雞係夠日子嘅。你食雞嘅時候咧，呢兩個就送咗嚟啦，我都唔記得幾錢啦。呢個我記得幾錢？18蚊咁大兜。雖然你話青瓜係好平嘅嘢，咁但係都好少會咁大兜咯，都係得一半嘅啫嚇。咁啊，至於呢個咧就炸九肚魚啱炸好，等一等先。當雞咧通常都係會配上啤酒啊，或者飲杯白蘭地嘅。咁啊配埋呢個九肚魚，哇好食啊！嗰個炸嘅呢個芫茜都已經咁好食啦，都仲未點嚿雞啊！呢個時候飯又嚟啦，呢個飯係咁樣嘅蝦佬飯啊，咩佬飯啊，我都唔知點叫。一種葉嚟㗎。哦，一種葉嚟啊！老婆話。等一等先，食埋嚿雞就係咁啦。應該今次食得到嘅，唔會再上菜啦。都係個醬汁好好食。有啲油。呢個湛江雞咧，佢唔點醬汁又有味，點咗又提升咗另外一個層次，幾好，真係。8蚊咁大。接落嚟試下呢個飯啦。咁佢係蒸上嘅，攞個缽嘅，嗱有油嘅。老婆就試過話已經有味啦。咁同埋絲苗嘅喎，因為通常蒸飯咧都係咁嘅，好乾身嘅。健康嘅味道咯，就係好健康嘅味道啦，我感覺到。同擺啲粟米落去煮嗰啲又唔同嘅喎，係啊，一樣係咁健康。既然有嘅，都係試下，而且唔貴，15蚊咋。咁啊，接落嚟試下，唔係湛江菜，但係又好有益嘅。白青瓜，我哋原先有諗過叫青菜嘅，唔辣唔好食嘅白青瓜，係真係幾辣。我真係冇見食得辣。哇！麻辣嗰種辣。哇！佢呢隻辣，尖椒嗰隻辣嚟。係啊，小米椒嗰種辣嚟。不過冰凍。呢兩道菜一齊送上嚟嘅，講明都幾有心思。有咁多人啊，講明都街坊都係對佢比較喜愛啊，坐到咁樣樣，我哋都算好彩啊，揾到位。我見到斜對面仲有一張台咯。通常咧都係親朋戚友啊，同啲老友啊過嚟食飯多嘅嚇。條街呢邊算旺翻啲啊，嗰邊啱先我哋經過嗰邊咧，哇真係好難食，淨係得個竹溪，其他咧冇嘅。最熱鬧係個市場。尤其行到去，應該嗰度叫環珠橋嗰度，真係最冷清。鋪頭又閂晒門，最滿意係雞。至於我咧，呢個都好中意，仲有幾清爽，但係辣嗰頭咧，太太咧不是接受得到嘅。至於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試下呢個啦。呢嚿擺喺我面前好耐啦，就佢咧，得唔得？炸九肚魚好耐冇食過啦喎！炸九肚魚欣賞咩咧？就係嗰啲一揼落口咧，裏邊仲燉下軟軟糯糯，但係外邊又係好脆嗰種感覺。哦！如果潮州餐館呢種嘢好少嘅啫。係，份量夠多。係，份量夠多，因為夠脆嘅，同埋有時候我食炸九肚魚咧，我好怕一件事情咧，就係佢裏邊嗰度得一條嗰條骨咧。係仲喺度嘅，咁樣所有嘢都係好亂嘅時候咧，而家咬落去，淨係得嗰條骨係硬嘅，係好反感嘅令人。呢個咧至少啱先我食嗰嚿係冇嘅。嗱，如果開一嚿俾大家睇下，佢攞啲，佢攞嗰個青瓜去浸嗰啲茶喎。我繼續食呢個，外表都係脆嘅，但係就唔算話好似炸雞塊啊，即係快餐店嘅炸雞塊嗰種脆。佢係脆漿包住嗰種脆，包最終埋單121大量打包，都係個女中意食嘅份量絕對夠，同埋咧大家唔好睇見我後邊點解冇晒人嘅，原來係咁嘅，佢哋咧有戶外部分嘅，就喺呢個路口出去啊，外邊先至精彩喎，就係咁啦。先頭咧，如果我哋坐唔到室內咧，就可以出嚟室外呢度坐。我哋上次咪經過咯，又話有得飲奶茶嗰度啊，呢啲先至有風味嘅嘛，係咪幾正？唔止一間餐廳嘅，係幾間嘅。咁啊，間間都係坐晒出嚟路邊食嘅。咧嗱，翻到嚟
荔灣係咪海珠區咧就會揾到呢啲啊，近南華西呢邊。我仲好記得前邊咧，我哋咪上次經過呢度咯。呢度啊，呢個飲咖啡，我哋仲話咁得意飲咖啡嘅咧，當時係好冷清嘅，咁啊諗唔到夜晚就咁熱鬧嘅。咁啊咖啡店咧就喺度佈置晒好多凳啦，咁啊大家可以喺度欣賞咖啡。呢度識做生意呢幾間係咪擺埋一齊又唔怕話你爭我爭，最緊要有聚到人氣。要喺呢度就出翻去外邊同福路啦嚇，同福路啲嘢食啊多過南華西好多。同埋上次我哋睇樓話入去睇好貴樓嗰度咯，40幾萬個停車位嗰度咯，好多嘢食啊！嗱，又有後生仔中意的呢啲係食咩啊？呢啲應該係飲奶茶啫，我估係嘛？嗰個杯應該係啦。咁啊後邊嗱又係咖啡啦，咁啊帶埋啲狗仔嚟玩啦。咁其實咧喺呢度前邊正前方往右轉呢個就係廣州市第5中學嗰個位置啦。見到前邊嗰棟樓上邊寫住富基2個字啊，嗰度咪就係市義宮地鐵站咯，富基廣場。唔得佢賣咁貴咧，呢度咁有生活氣息，係有藥房啦，又有錦記燒臘啊，未聽過喎。其實佢寫住幾錢啊？1979啊，仲有唯一一棟哇，仲有唔係對面有好多，呢度係零零舍舍有一棟騎樓，呢啲鶴立雞群啊！對面仲有好多。如果唔計啊，即係依個角落頭就得依一棟。專門喺度賣水果同埋賣鞋嘅咯。就唔俾你蒸。係啦。係咁啦。呢啲業主的倔強，隻大狗添，幾乖。都係同福路有人氣好多。你喺對面啊，又有個福廚味道喎，喺財福隔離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係啊，呢度入去咪5中咯，裏邊又係好多嘢食嘅。咁再嚟呢個永遠都有人排隊的。食牛腩粉嘅地方啊，唔知點解嘅，永遠都有㗎，未見過冇㗎。疫情嗰陣都係咁㗎，係啊。對面啊財福咧有得俾我揀，其實我覺得財福仲好啦，芬芳甜品一應俱全。同大家講下過嚟試工啊，天一酒店住就係咁解。啱先我亦都睇過酒店價格，今晚400蚊都唔使嘅，同佢賣廣告咁啊嚇。咁啊確實又真係幾好嘅，係啦。咁嗱，你喺嗰度住行過嚟同福路呢度，去先頭嗰度食飯又得。你唔中意食下呢啲咁樣燒臘檔又得斬料。對面仲要港式添，甚至乎你中意食蘭州拉麵都得嘅，好正宗啊！廣州嗰啲蘭州拉麵最緊要嗰塊肉咧係切得好薄，又或者隔離嘅南寧老友粉，喂呢度多咗好多嘢食喎，又係嘛？南寧老友粉呢度多咗好多喎，前邊仲有呢個腸粉又好出名，我知道健記啊，咁啊同埋一個天咁大嘅優勢咧，其實佢離地鐵站超近，係超近嘅，就喺嗰個綠色嗰塊牌嗰度行落去嘅啦，即係真係幾步嘅啫。咁同埋如果你係唔怕行嘅話，可以行海珠橋過去海珠廣場咯，都唔係好痛苦嘅啫嚇。好似而家咁嘅天氣咧，行下咧都可以嘅。係啊，我哋喺人民橋行到嚟呢度係嘛？前邊啊，市義宮地鐵站行前啲啊，仲有幾間牛肉火鍋，又或者奇樂多都有，奇樂多即係食蠄蟝啊，又食蠄蟝啦。仲有呢啲咩啊？呢啲食碟頭飯嘅，同埋香裙啊。呢個唔係嗰個香裙嚟嘅。嗱，呢啲咪叫生活氣息咯，係咪？又或者平價茶樓我哋。平價茶樓啊，天一酒店啦。先頭我哋諗唔到去邊度食咧，就可能會去深點上邊，即係嗱呢一個酒店啦，好方便啊。咁啊隔離咧就係市工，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如果住呢個酒店可能會唔知會唔會話有工程影響咯，因為始終隔離呢度咧就整緊市工嘅，咁也就僅此而已啦。大家睇唔到嗰度幾個字，寫住深點2個字，就係我哋經常嚟飲茶嘅地方，應該可以咁講啊。喺海珠區之中咧，佢都算係我哋其中一個最喜愛嘅啦。對面就係婚紗街啦。咁啊呢度過去落地鐵站又得，喺前邊呢度過去落地鐵站又得，對面又有盒馬先生我知係大家中意盒馬先生嘅啦。咁喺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咧，就係海珠廣場啦。呢度咧除咗係飲茶，其實都仲有
好多唔同嘅菜式嘅。佢好似呢啲咁啊，咩六折啊？點心啊嘛，夜晚6折點心咋，仲平咪早平過朝頭早。今集影片亦都到呢度要結束，我哋都係時候坐地鐵翻屋企啦。咁啊 share 呢條影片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嚇，下集見啦。